Hello 黎牧師 ，Hello Evan， Hello，大家好，係又去到我哋40天靈修操練 podcast 嘅時間啦。咁咧40天靈修操練裏面咧，最前面嗰度咧就有提醒我哋咧，可以行動上有一啲屬靈嘅操練喎。例如咧，每日揀一餐作禁食啦，或者減少飲咖啡、汽水等等。唔知你哋有冇嘗試過做類似嘅操練呢？實不相瞞喺教會服侍咁多年咧，係啊，特別喺主日咧，經常間中啦都會被逼禁食一餐嘅，都會係啊。不過刻意嘅操練咧，我都有一段時間有做過㗎。我逢禮拜五嘅 lunch 咧，如果冇啲咩特別嘅約會嘅話咧，我就會選擇禁食午餐嘅嚇。咁另外咧到今日都係啦，咁啊，盡量去過一啲簡樸生活啦，即係食嘅就簡單啲啦，唔好咁挑剔啦嚇，用嘅物品都會隨便啲嘅嚇，即係甚至乎即係諗清楚真係要買啊，有需要咧先至去購物咯，係啊。對我嚟講咧，我就比較難去唔食嘢嘅，所以咧我係一定要食嘢㗎啦，係啦。咁而飲咖啡啊或者飲品嗰啲都我係比較少，即係我都平時唔飲嘅，係啦。咁所以我就盡量係操練自己喺靈修方面嘅時間啦，因為我可能一朝早起身出門口，我第一時間就係睇 WhatsApp 或者睇 social media 咁樣啦，咁就好少即係變咗咧，就唔係將嗰個朝早嘅時間就俾神先咯，或者會其實一日忙碌啊咁樣就會唔記得咗要靈修啊咁樣，咁所以都盡量操練自己，就係朝早呢段時間就係留俾上帝啦，即係真係靜落嚟去同上帝有個即係讀佢嘅話語啊，同佢祈禱啊呢啲時間咯，咁就盡量做到呢一樣嘢咯。都好好喎。係啊。咁咧你覺得呢個操練對於你同神嘅關係有冇一啲影響呢？係正面啦，定係負面啦？哦，咁當然係正面啦，係啊，譬如會操練禁食或者去嗰啲相對簡樸嘅生活啊，咁我會覺得咧嗰個生命係輕省一啲嘅，即係好似容易啲滿足啊，唔會咧成日一啲嗰個慾望咁多咁啦，而同時咧喺呢啲嘅操練咧，亦都點講咧？老實即係好違反人嘅意願嘅。你唔食嘢啊，或者好想買嗰樣嘢，要撳住自己一啲衝動啊，咁我覺得係好違反人嘅意願同埋想法嘅。咁所以咧透過咁樣咧，你亦都係會更多去倚靠神啦。咁你唔食嘢嗰啲時間，你又即係要去專注祈禱啦。咁我覺得咁樣先至會可以堅持落去嘅。同埋基本上，我覺得呢一類實踐咁樣嘅操練咧，或者係堅持每朝要俾時間上帝咧，其實都係一種意志力嘅鍛鍊嚟㗎。所以咧。同樣都幫緊我哋喺平日咧有一個意志咧去對抗罪啦，或者咧去堅定去信靠神嘅心志，我都覺得好有幫助嘅對自己。咁可能我都試下睇得唔得啦，一餐半餐太唔食嘅。唔係除咗禁食，仲有可以試下其他嘅，係啊，咁可能你好中意食開嗰隻零食啊，試下有一段時間減少佢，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即係好簡單，亦都可以個個人都有能力做得到嘅操練咯。咁我咧朝早靈修嚟講咧，我覺得係對我同神嘅關係係好嘅，因為咧會更加集中同埋更加專心啦，同埋係會更加即係好似個精神係會好過夜晚咯。反而其他時間咧，我試過係比較容易分心啊，係啦。咁所以我就覺得係一個令我可以真係靜落嚟嘅時間咯，朝早。呢個40天靈修計劃已經到咗week 3啦，咁咧呢6日咧嘅主題咧都係偽善喎。咁咧我對於第15日靈修裡面嘅馬太福音7章3至5節咧係特別深刻嘅，裡面咧就提到為什麼看見你弟兄眼中有刺啊，卻不想自己眼中有樑木咧？
的確咧，我哋有好多時候咧對人哋做得唔好嘅地方咧，總係會睇唔順眼嘅。但係咧，自己做得唔好嘅地方咧，或者有錯失嘅地方咧，就會寬容對待，或者甚至我哋自己係唔察覺或者睇唔到嘅。唔知你哋有冇類似嘅經歷咧？梗係有啦，係啦，咁就係比較即係生活化，就係我平時可能當我同人哋討論一件事，即係可能激烈啲嘅討論嘅時候咧，咁都會比較容易就係會覺得對方好惡啦，好大聲啦咁樣。咁但係其實唔察覺，原來自己都係大聲同埋惡嗰個嚟嘅，係啦。咁好多時就係去到可能真係靜落嚟啊，或者完咗嗰個爭論之後咧，咁先反省翻，咦，原來頭先我嘅態度都係唔好嘅，原來我都有情緒喺度嘅喎，咁樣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經文係提醒我，就係要去即係下次覺得人哋惡之前，諗下自己有冇惡啦，咁樣係啦，或者喺同對方有意見唔同啊，或者點樣嘅時候，都去即係去謙卑同埋溫柔咁去對待係啦嗰件事同埋嗰個人咯，係啊。即係喺屋企我都即係有經歷呢啲喎，即係你大聲㗎咁樣嚇，原來自己都唔細聲。我咧曾經有個經歷嚇，我中學嘅時候咧，我有個同學嚇，我對佢印象好差嘅嚇，因為我覺得佢好沙塵啊，即係又招積啦，係啊，即係成日恃住自己可能讀書成績好咧，就睇唔起其他同學嘅。咁所以我好唔中意佢㗎。咁後來咧有一次我哋都參加一個訓練營嚇，喺個 camp 裏面，我仲要編佢同佢同一組喎。啊咁開頭嘅時候，唉點解要咁樣咧嚇？咁但係原來我發覺我哋相處咗2日之後咧，我先至發覺，其實即係真正驕傲睇唔起人嗰個咧，可能其實係我自己啊嚇，係我睇唔起呢位同學係啊，所以咧我唔中意佢。咁嗰陣時我已經信咗耶穌啦，咁所以佢都係弟兄嚟㗎，咁所以咧我就要悔改啦喺神面前啊，咁竟然想唔到咧，我同呢個同學咧之後咧做咗一個好好嘅朋友，係啦，咁係我之前我想像唔到，因為我同佢性格咧係完全唔同嘅嚇，咁但係係即係呢啲嘅經歷都睇到自己原來眼裏面咧原來都有梁木嘅咁樣咯。係，的確好多時我哋都係諗咗人哋點樣先，好少去諗咗自己有啲咩唔好嘅地方先。咁咧呢個世代咧已經由提倡寬容別人啦，即係以前會話退一步海闊天空啦，而家咧就會話忍一時激親自己啊，退一步益埋人哋啊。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呢句説話啊？因為我喺年宵嗰時咧就有好多嗰啲 close 嘅牌啦，咁就見到呢個牌都幾得意嘅喎，咁就記住咗喺心裏邊啦。咁咧作為基督徒嘅我哋，又應該點樣自處咧？有冇咩睇法啊？我覺得呢句嘢咧就比較激動啲嘅，即係好似就去 trigger 一啲你嘅不滿啊，或者點樣就唔好忍啊，你發泄出嚟啦咁樣。係啦，咁但係我就覺得你發泄完又點咧？即係你其實係咪嗰個不滿或者嗰個情緒係真係可以消失或者消化到咧？其實未必㗎，即係可能嗰個只係你發泄完，你嗰下係即係開心咗爽咗啦咁樣，但係之後咧未必係你真係會冇事咯，係啊咁。咁我覺得作為基督徒，其實上帝係教我哋去真係寬待人哋，即係寬容。去接納人哋嘅錯係啦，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對於我哋自己啦，定係同人嘅關係嚟講，都係一樣好嘅嘢咯。因為我哋去寬恕人哋啦，接納人哋嘅時候，其實你自己心裏邊個不滿或者個情緒先係真係去消化，先係可以去處理咯。係啦，咁樣其實對我哋自己係一件好嘅事啦。咁同埋亦都同人哋嘅關係啦，係即係可以保持翻個關係咁樣咯。係啦，咁我覺得as一個基督徒就係。我覺得上帝叫我哋咁做，其實係為咗我哋好咯。好同意，係啊。
咁實在咯，係咯，我都覺得現代人佢會認為好似要退讓啊、讓步啊、寬容啊，好似咧好軟弱啊、好懦弱啊、好蝕底啊嚇。你對人好咧，咁點啊？好容易俾人即係揾你着數啊、佔你便宜啊、俾人蝦咯，我哋好驚。同埋我哋好多時候我哋都好想保護自己，所以對外嘅時候點啊？即係返到公司要可能裝得兇啲啊嚇，即係講嘢 mean 啲啦嚇，尖酸啲咧，咁點啊？人哋又唔敢行埋嚟得罪我咁樣啦嚇。咁但係呢個實在即係聖經唔係咁教我哋啦嚇。喺以弗所書4章32節咧咁講嘅話咧，要以恩慈相待嚇，全憐憫嘅心彼此饒恕，正如神在基督裏饒恕了你們一樣嚇。咁聖經話咧，我哋要追求一顆咧憐憫嘅心，憐憫人啊，即係唔係高高在上，即係可憐人啊，而係都感受到其實對方都有佢嘅困難啦，都認同佢個情緒啦、佢嘅處境啊、心情啊咁樣。咁我覺得，如果有一顆憐憫人嘅心係足夠嘅話咧，咁你要減低我哋好多戾氣啦，係啊咁同埋我覺得比較有耐性啦，我哋啲寬容度啦都會有改善嘅嚇。經文又提我哋啦即係我哋可能好想搣人嘅時候或者人哋得罪我又想對付翻佢嘅時候咧想起基督咧點樣饒恕我哋。我有時都會諗起知道自己都只不過係被耶穌饒恕嗰個人咁其實我有咩資格唔去饒恕人咧？咁樣係咁我覺得係咯，神嘅説話即係幫我去處理呢個問題咯，係咪？希望即係都一齊努力去學習咯，我哋。好啊。咁我哋今日嘅podcast 嘅環節就到呢度啦，好多謝黎牧師同埋 Evan 嘅分享啦，係我哋下次 podcast 再見，拜拜。